老豆，好耐冇見啊！唔係而家啫，冇啦，又興啦呢樣嘢。我今晚煮咩食啊？今晚呢個臘腸焗黃骨魚嗱，黃骨呢啲黃骨啱啦。哦，跟住就炸個辣椒、魚肉、豬肉、鴛鴦肉，鴛鴦肉，一仔記得係鴛鴦肉啦。講佢咧，炸辣椒嚟講佢，嬲翻啊，叫滴滴喎要。辣椒佢睇咗晒嘅，踩乾條之後係清水，就佢啦，濕水要上漿啊。哦，咁樣。好啦，講靠嘅就係將啲肉咪落去就得啦，各施各法啦。我要咁揼啲生粉，乾水啊，咁樣啊，咁樣啊，梗係得啦。好啦，開始咯，楊佬，你嗱溫柔啊你，係啊，炸辣椒啲醬呢一定要喺好健康真係。一匹布咁啊，米糊咁。一定嗰炸辣椒係咪都係要夠幼啊？係啊，真係咁試喎，就咁睇得到佢掛啦。你買隻辣椒要講俾你聽啊，我俾一陣，依家個浪頭啱晒啦。咁就呢個白定嘅炸辣椒咧，做乜會諗到辣椒炸咧？成啲嘢有個把聲咯，好下嘅，咁樣啫嘛。好，炸辣椒，呢隻啊，呢個嘢啊上晒髀嘅，上到髀嘅。練啦練啦，就係咁嘅款。好啦，靈魂醬料啊，好唔好味靠晒嘅啫。我覺得辣椒炸有啲多咯，兩次。唔知你食唔食得掂？好食。鹽巴。好。呢個就係重點啦。係啊，喺度炒粉咯啊，攞我啲。少少炒肉，雞精。好，人哋都唔知啦。醬嘢一定要落生粉啦。落啲黐啊。豉油。係啊，香忽忽啊嗱，呢個係萬能蓮豉汁醬。呢個萬能醬。係啊，好咯，你咯整白骨咯。好，多謝你嘢啊。好，放鬆同志。紅椒粒。睇住手啊，辣都冇啊。大排骨，食果果，地晒。好，即係西魚來薄佢2分鐘先。係，收夠咗先。得㗎啦，1分鐘。即係個煲較熱啊嘛。好，我嗰啲啊，你啲嘢啊，啱啱叫佢豉汁醬。好知嘅都淡嚟啊！而落啲曲走咯喎。咁嘅啦，你啲都靚嘅好啲。好，睇住喎，睇住喎。我啲得㗎啦。我鹽魚啊，嗰隻個好快啊，全部我估計3分鐘到佢熟晒咯。飛啊！得晒，哇，好靚啊！好，準備開飯，你睇我哋快啲，身經百戰啊，快啲坐掂。飛啦！呢位不得個大料，嚟咁長，豉汁落黃骨魚，哇，香到不得了，掂啊！炸辣椒，夏天菜，鹹蛋，勝瓜湯，好，開飯。炸鍋菜就係飲食肉嚇，上菜就用逼卜嘅。我 call 你晒你都啫聲啦。老年人分享啊！啲魚太熱啦，我哋先炸辣椒先。好菜啊！哇，好靚啊！試先。佢辣椒，菜，啲辣椒好清香，任睇油菜，魚有唔豬肉，嘢味。係嘛？正喎。好，試啲魚先。
正屌喎，真係嗱，非常之靚啊！哎呀，你睇下，黃骨魚獨有嘅嫩滑啊！試試，哇，有汁㗎，你睇睇，好靚啊！試試，好香，真係好香，而家最好靚。你要唔要啊？你正料自己會慢慢嚟。之前我喺出邊食啲嘅黃骨魚好削嘅啲肉，乜你呢啲咁實入邊？乾漿啊我。哦，咁樣嘅。呢度啲你。係啊，好香。咁辣啦。係咯，就係咁辣，即係兩隻辣椒，佢唔辣，小米辣，一啲都唔辣。老豆，好耐冇見啦。唔係，而家先冇啦，又興啦呢隻嘢。我今晚煮咩食啊？今晚呢個拿橙黃骨魚嗱。黃骨魚，黃骨啱啦。哦。跟住就炸個辣椒，魚肉、豬肉、鴛鴦肉，鴛鴦肉，一隻幾都係鴛鴦肉啦。講佢咧。炸辣椒嚟講喎，嬲翻啊，要滴滴喎要。辣椒係睇咗晒嘅，睇過條之後係清水，就咁啦。濕水要上漿啊。哦，咁樣。好啦，講靠嘅就係將啲肉咪落去就得啦，各施各法啦。我要咁烚啲生粉。高水啊，咁樣啊。咁樣啊，梗係得啦。好啦，開始咯。好。你嗱溫柔啊你。係啊。炸辣椒啲醬呢一定要喺好甜喎真係。一匹布咁啊。米糊咁。係啊，一定要。嗰炸辣椒係咪都係要夠幼啊？係啊。真係咁笑喎。就咁睇一睇得到佢掛啦。你買嘅辣椒要講俾你聽啊！我俾一陣，而家咁浪就啱晒啦。係啊，咁你呢個滑定嘅炸辣椒咧，做乜會諗到辣椒炸咧？想食啲嘢有個滑冰咯。最好嘢，好下嘅，咁樣啫嘛。好，炸辣椒，呢隻啊，呢個嘅上晒底嘅，上到底嘅。靚啦靚啦，就係咁嘅款。好啦，靈魂醬料啊，好唔好味靠晒嘅。我覺得辣椒真係有啲多咯，兩隻。唔知你食唔食得掂？好食。鹽巴。好。呢個就係重點啦。係啊，喺度炒冚咯喎，講我啲。少少炒肉，好計精。好，人哋都唔知啦。醬嘢一定要落生粉啦。我有落啲黐啊。豉油。係啊，香忽忽啊嗱，呢個係萬能靚豉汁醬。呢個萬能醬。係啊，好咯，你咯，整白骨咯。好，多謝你嘢啊。好，冷空同志。唔該。紅燒粒。好啦，睇住手啊，辣都冇啊。排煮，食煮，靚晒。好，講啲。即係西魚來焗佢2分鐘先。係，收夠咗先。得㗎啦，1分鐘。即係個煲較熱啊嘛。就話好，我嗰啲啊，你啲嘢啊，啱啱叫佢豉汁醬。好知嘅都淡嚟啊！而落啲曲酒咯。咁嘅啦，你哋都靚嘢好啲。好，睇住喎，嗱睇住喎。我啲得㗎啦。我鹽魚啊，嗰隻個好快啊，全部我估計3分鐘到佢哋熟晒咯。搞掂啦，呢個，咁晒，哇，好靚啊！熟晒啦，呢個咁啊，熟晒你。好，準備開飯，你睇下我哋係快啲，身經百戰啊，快啲坐掂。呢啦，呢位不得個大料，嚟咁長，豉汁落黃骨魚，哇，香到不得了，掂啊！炸辣椒、夏天菜、鹹蛋、勝瓜湯，好，開飯。砂鍋菜就係飲食用嚇，上菜就用滴滴卜卜嘅。我 call 你晒你都啫聲啦。老年人分享啊！啲魚太熱啦，我哋先炸辣椒先。好菜啊！
哇，好靚啊！試試先。脆唔脆啊？啲脆，啲辣椒好清香，係任睇油菜，魚油同豬肉嘢味，係嘛？正喎。好，試試啲魚先。哇，正屌喎真係，嗱，非常之靚啊！哎呀，你睇下，黃骨魚獨有嘅嫩滑啊！試試，哇，有汁㗎，你睇睇，好靚啊！試先。好香，真係好香，而家最好靚。你要魚先，你正啲幾會慢慢食。之前我喺出邊食啲嘅黃骨魚好削過啲肉，乜你呢啲咁實入邊？乾漿啊我。哦，咁樣嘅。呢度啲你。係啊，好香。咁辣啦。係咯，就係咁辣，即係兩隻辣椒，佢唔辣，小米辣，一啲都唔辣。老豆，好耐冇見啦。耐而家先冇啦，又興啦呢隻嘢。我今晚煮咩食啊？今晚呢個牙撐黃骨魚嗱，黃骨魚，你黃骨啱啦。哦，跟住就炸個辣椒，魚肉、豬肉、鴛鴦肉，鴛鴦肉，一仔記得係鴛鴦肉啦。講佢咧，炸辣椒嚟講嘅，嬲翻啊，要滴滴喎要。辣椒係睇咗晒嘅啦，眼乾完之後係清水，就咁啦。濕水要上漿啊！哦，咁樣。好啦，講靠嘅就係將啲肉咪落去就得啦，各施各法啦。我要咁糝啲生粉，乾水啊，咁樣啊，咁樣啊，梗係得啦。好啦，開始咯。好，你嗱溫柔啦你。係啊，炸辣椒啲醬呢一定要好健康真係。一匹布咁啊，米糊咁。係啊，一定要。嗰炸辣椒係咪都係要夠幼啊？係啊，真係咁試喎。就咁睇一睇得到佢掛啦。你知嘛？你辣椒要講到點啊？我俾一陣，而家個浪頭啱晒啦。係啊，咁你呢個白定嘅炸辣椒咧？做乜會諗到辣椒炸你使成啲嘢？有個白冰咯。好辣嘅，咁樣啫嘛。好，炸辣椒，呢隻啊，呢個嘅上晒底嘅，上到底嘅。靚啦，就係咁嘅款。好啦，靈魂醬料啊，好唔好味靠晒嘅。我覺得辣椒真係有啲多咯，兩隻。唔知你食唔食得掂？我食。鹽巴。好。呢個就係重點啦。係啊，喺度咬冚咗啊！再講我啲。少少牛肉，雞精，人哋都好啦。最你一定要落生粉啦。係啊，落啲黐啊。豉油，係啊，香忽忽啊嗱，呢個係萬能靚豉汁醬。呢個萬能醬。係啊，好咯，你咯整白骨咯。好，多謝你嘢啊。紅椒粒，睇住手啊，辣都冇啊，排咗，食果果，靚晒。好，講先。即係西魚嚟焗佢2分鐘先。係，收夠個先。得㗎啦，1分鐘。即係個煲較熱啊嘛。就話好，攞嗰啲啊。你啲嘢啊！啱啱叫佢豉汁嘅，好啲嘅都淡嚟而落啲曲走咯喎。咁嘅啦，睇啲都靚嘢好啲。好，睇住喎，嗱睇住喎。我啲啦，我鹽魚啊，嗰隻個好快啊，全部我估計3分鐘到佢熟晒咯。搞掂啦，呢個，得晒，哇，好靚啊！好，準備開飯，你睇我哋快啲，身經百戰啊，快啲坐掂。呢啦，呢位不得個大料，嚟，東東長，
豉汁焗黃瓜魚，哇，香到不得了，掂啊掂啊！誒，炸辣椒、夏天菜、鹹蛋、勝瓜湯，好，開飯。砂鍋菜就係飲食肉嚇，上菜就用滴滴焗焗嘅。我call你晒你都啫聲啦。老年人分享啊！但啲魚太熱啦，我哋先炸辣椒先。好菜啊！哇，好靚啊！試先。菜女辣椒，菜，啲辣椒好清香，我任睇油菜，魚有唔豬肉，嘢味。係嘛？正喎。好，試啲魚先。哇，正雕喎真係嗱，非常之靚啊！哎呀，你睇下，黃骨魚獨有嘅嫩滑啊！試，哇，有汁㗎，你睇，好靚啊！試先。好香，真係好香，而家最好靚。整啲魚先，你整啲幾會慢慢嚟。之前我喺出邊食啲嘅黃骨魚好削過啲肉，乜你呢啲咁實嘅乾漿啊我。哦，咁樣嘅。呢度啲你。係啊，好香。咁辣啦。係咯，就係咁辣，即係兩隻辣椒佢唔辣，小米辣，一啲都唔辣。老豆，好耐冇見啦。而家啫，冇啦，又興啦，呢隻嘢。我今晚煮咩食啊？今晚呢個牙撐紅黃骨魚嗱，黃骨魚黃骨啱啦。跟住就炸個辣椒，魚肉、豬肉、鴛鴦肉，鴛鴦肉，一仔記得係鴛鴦肉啦。講佢咧，炸辣椒嚟講嘅，嬲翻啊，要滴喎要。辣椒係睇咗晒嘅，睇過完之後係清水，咁就咁啦。濕水要上漿啊！哦，咁樣。好啦，講靠嘅就係將啲肉咪落去就得啦，各施各法啦。我要咁揼啲生粉，高水啊，咁樣啊，咁樣啊，梗係得啦。好啦，開始咯。楊佬，你嗱溫柔啦你。係啊，炸辣椒啲醬呢一定要喺好健康真係。一百步咁啊！米糊咁。係啊，一定要。嗰炸辣椒係咪都係要夠幼啊？係啊，真係咁試喎。就咁睇一睇得到佢掛粒你買嘅辣椒要講到好難，我俾一陣，而家個浪就啱晒啦。係啊，咁你呢個白定嘅炸辣椒咧，做乜會諗到辣椒炸你使成啲嘢？有個白冰咯。好嘅，咁樣啫嘛。好，炸辣椒，呢隻啊，呢個嘅嗱上晒底啦，上到底嘅。靚啦，就係咁嘅款。好啦，靈魂醬料啊，好唔好味靠晒佢嘅。我覺得辣椒真係有啲多咯，兩隻。唔知你食唔食得掂？好食。鹽巴。好。呢個就係重點啦。係啊，喺度炒咁咯喎，攞我啲。少少炒肉，雞精。哦。最嘢一定要落生粉啦。落啲黐啊。豉油。係啊，香忽忽啊嗱，呢個係萬能靚豉汁醬。呢個萬能醬。係啊，好咯，你咯整白骨咯。好，多謝你嘢啊。好，冷空同志。紅椒粒。好啦，小小家睇住手啊，爛都冇啊。排煮，食煮，定晒。好，講啲。即係西魚嚟嘅，焗佢2分鐘先。係，收夠個先。得㗎啦，1分鐘。即係個煲較熱啊嘛。好，攞嗰啲啊。呢啲嘢啊。啱啱條係豉汁嘅。好知嘅都淡嚟。落啲曲走咯喎。咁嘅啦。睇啲都靚嘢好啲。好。睇住喎，嗱睇住喎。睇到火啲得㗎啦。我鹽魚啊，嗰隻應該好快啊，全部我估計3分鐘到佢熟晒咯。好啊。呢個，啱晒。哇，好靚啊！熟晒。
拎咗啦，咁我就睇你。好，準備開飯，你睇我哋快啲，身經百戰啊，快啲坐掂。幾啦？咦，呢位不得個大料，嚟咁長，咦！啊，豉汁焗黃瓜魚，哇，香到不得了，掂啊掂啊！誒，炸辣椒、夏天菜、鹹蛋、勝瓜湯，好，開飯。炸鍋菜就係飲食咗嚇，上菜就用滴滴卜卜嘅，我 call 你晒你都啫聲啦。老年人分享啊！啊啲魚太熱啦，我哋先炸辣椒先。好菜啊！哇，好靚啊！試試先。佢女辣椒，菜，啲辣椒好清香，啊任睇油菜，魚有唔知肉，嘢味。係嘛？正喎。好，試試啲魚先。哇，正雕喎真係嗱，非常之靚啊！哎呀，你睇下，黃骨魚獨有嘅嫩滑啊！試試，哇，有汁㗎，睇，好靚啊！試先。好香，真係好香，而家仲好靚。好，整個魚先。啊咧，蒸條自己會慢慢嚟。啊，之前我喺出邊食啲嘅黃骨魚好削㗎啲肉，乜你呢啲咁實入邊？乾漿啊我。哦，咁樣嘅。啊，呢個啲你。係啊，好香。咁辣啦。係咯，就係咁辣，即係兩隻辣椒，佢唔辣，小米辣，一啲都唔辣。